好高興可以同大家去一齊分享神嘅話語。我唔介紹太多啊，直接入呢啲嘅好重要嘅主題好唔好啊？今日講關於一件事，今日我見到翻好多我喺母會入邊嘅戰友，我成日都話係戰友。點解？因為喺我哋嘅成長裏面，如果冇咗佢哋嘅出現，我嘅生命入邊咧，我相信唔會有今日上帝使用我嘅機會。呢班戰友得意，佢哋無論咩時候都係帶住一個心態嘅啫，鼓勵我、支持我。無論喺言語上邊，佢嘅生命嘅見證嘅上邊，佢哋嘅禱告上邊，一直咁樣讓我能夠成就神嘅工作。頭先講我教會已經18年啦，18年嘅時間，話長唔長，話短唔短，我同我嘅戰友都識別咗大約20年嘅時間。OK， 而嗰啲戰友個樣係冇變過，俾啲掌聲俾上帝先好唔好啊？嗱，好緊要噶，我哋真係講顏值噶。顏值越高，係代表乜嘢？我識得照顧好自己嘅，俾掌聲俾你哋嘅太太。你唔好以為係你識得照顧自己，係你太太識得保養你啫。你要記住，今日一樣喺神嘅殿裏面，基督係我哋當中，我哋知道基督嘅新婦係邊個？係我哋。所以你哋顏值好高啊！俾掌聲俾隔離先，顏值好高。教會都有顏值噶。係啊，真噶！基督新婦係乜嘢啊？因為結婚過程裏面最重要嘅係個新娘子靚唔靚啊嘛。你有冇突然間叫哇新娘哥好靚仔啊？唔會噶嘛。你係當然我有啲姊妹嘅心聲，我明白嘅。係啊，非常之好，我好中意呢個回應。係啦，會㗎，我會及下新娘哥。係啦，點解？哎呀，我自己，哎呀，唔好諗咁多，唔好諗咁多，真係嘅，祝福佢哋。OK。顏值好緊要，上帝都一樣，我哋生命見證好緊要，我哋嘅見證就係我哋顏值，我哋嘅敬拜就係我哋嘅顏值，我哋嘅奉獻就係我哋嘅顏值。你要知道嘛，世人睇緊乜嘢啊？我哋一台戲，每一個人拍戲嘅人都要咩啊？化妝啊嘛，但係化妝係假嘅，但係今日我哋呢台係真實嘅戲，一個真實嘅紀錄片。每一個嘅人生裏面，我哋都經歷緊一個敬拜嘅生命。點解啊？係因為我哋嘅生命入邊係反映緊神嘅形象，我哋會越嚟越似神，所以你嘅顏值係會越嚟越高嘅。等等先，牧師，即係話我唔似神嘅話，我顏值就會向下射啦，係嘛？係噶，真噶。你會見到有啲人為咗佢嘅金錢，為咗佢嘅事業，為咗佢嘅婚姻，或者為咗佢嘅女朋友、或者男朋友，佢嘅顏值係向下跌嘅。我講緊喺基督裏邊嘅愛向下跌嘅。但係今日我唔係想同大家去分享呢樣嘢，我係講緊原來神期望我哋點樣去經歷喺敬拜裏面，我哋能夠將神嘅見證，讓呢個世人見到我哋呢台戲係神嘅榮耀。我哋呢台戲係神嘅信實，我哋呢台戲係神嘅愛，我哋呢台戲係良善嘅。我哋嘅生命入邊要經歷主啊！所以你知唔知點解你牧師成日都話要敬拜？我哋要敬拜，無論你係撳字幕嘅，你都要敬拜。我喺敬拜隊第一個工作就係撳字幕。對唔住，嗰陣冇字幕撳嘅，嗰陣係換膠片，大家記唔得啊？嗰啲膠片我唔知你見唔見過啊？總之咧，嗰啲膠片咧就係你諗唔到點解要咁多膠片喺度噶。OK， 最慘一件事咧，我哋嘅服侍係點樣咧？我哋冇電腦，冇任何嘢，我哋嘅服侍只係做一件事啫，就係諗下佢究竟整一場咩歌，諗下幾多個字，跟住我哋就好似一個圖書館管理員一樣，咁就掹咗兩張嘢擺上去，結果都係擺錯啊！我第一個嘅服侍係擺膠片，而第二個服侍就上咗3 room 同我其中一個戰友一齊。我記得我嘅敬拜嘅開始嘅時候，唔係好似你哋所想嘅喺台上邊要帶敬拜，要做唔同嘅嘢。但係我喺嗰度學識一件事啊，神喜悅啊！你要知道神喜悅。今日所講嘅全人獻上嘅敬拜，唔係因為我哋嘅恩賜，唔係因為我哋有幾多嘅嘢，係因為陣間會講3個字，成日都聽到啦，我願意。全人嘅敬拜係乜嘢？
呢3個字。今日咩唔記得唔緊要，我願意記住呢3個字。今日我會同大家分享嘅，亦都係佢哋所提供嘅經文嚇。馬可福音第14章第3至9節。我相信大家如果返咗教會一段時間，有冇未聽過呢個故事嘅？有嘅請舉手。呢個故事係講緊係乜嘢呢？就係講緊一個嘅婦人，佢咧將呢個玉瓶打爛咗，跟住就擦耶穌嘅腳。OK， 係做呢件事。有冇人未聽過？嗱，冇舉手，即係證明你哋都有一定嘅基督徒嘅年日啦，所以你哋顏值好高嘅，俾啲掌聲俾自己先。嗱，頭先講啊嘛，喺教會裏邊顏值係乜嘢啊嘛？認識基督咯，呢個係好重要嘅顏值嚟嘅。OK， 得唔得？去到一樣嘢，我哋明白，我哋睇過呢個經文啦，我哋好熟啦，我哋成日都聽過關於篇嘅講道啦。究竟發生嘅咩事？而今日我哋要透過呢個經文，我哋更加去明白，我哋係應該要點樣去成為一個敬拜者。牧師哋講敬拜者好虛浮啊！咩係敬拜者啊？敬拜者係咪好似頭先嗰啲敬拜隊咁樣喺台上面敬拜就係敬拜者？但係其實神今日去話俾我哋聽，我哋每一個都係神嘅家裏面嘅敬拜者。無論你係咩職位，無論你係咩角色，讓我哋一齊睇我哋經文好唔好啊？當我哋睇經文嘅時候，第3節嗰度講，耶穌喺伯大尼長大麻風嘅西門家裏面坐席嘅時候，有一個女人，佢攞咗一個玉瓶，喺真哪噠香膏，打破咗玉瓶之後，將呢個膏澆灌在呢個耶穌嘅頭上邊。有幾個人心入邊就好唔開心，同埋好唔中意，同埋好唔 like 咁樣話啦。嗱，我好中意咁睇聖經嘅，睇多啲呢啲好好睇啊！何用咁樣枉費入邊嘅嘢咧？於是佢哋就話呢個香膏可以賣30多兩銀子去周濟窮人，就向呢個嘅女人生氣。耶穌說：由他吧。為什麼難為佢哋呢？佢哋喺我身上邊所作嘅一件美事，因為常有窮人同埋你哋同在，要向他行善，隨時都可以。只是你們不常有我所作嘅，係盡佢所能嘅，佢所為我安葬嘅事，將香膏預先澆在我身上。我實在告訴你們，普天下無論喺咩地方傳這福音，也要述說這女人所作，以為紀念。好熟悉嘅經文，大家亦都應該睇過呢個經文。而每一次睇聖經嘅時候，當睇完馬可福音，你就會發現後邊3個福音書都同樣會講過呢啲經文。喺約翰福音入邊更詳細咁樣講呢個經文究竟發生咩事。喺呢個約翰福音入邊講到有幾個人物嘅，大家都應該好熟悉噶啦。嗰兩個即係馬大同瑪利亞同埋邊個啊？拉撒路係咪？大家好識佢哋3個噶啦。佢3個專係咧，好似咧喺入邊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劇本嚟噶。咁大家就會更加知道嗰個女人係邊個，亦都知道咧究竟一件事發生嘅乜嘢。當我哋好了解呢件事嘅時候，好多時候我哋都會講係啊，呢個嘅奉獻係點樣？呢個女人點樣去奉獻？而因此，讓我哋今日所講，我哋點樣全人咁樣獻上，成為一個敬拜者咧？第一樣嘢，弟兄姊妹，我哋要揀嘅。原來敬拜係要揀嘅，其實好簡單啫。你買個橙你都要揀啦，係咪？其實敬拜我哋都有得揀嘅。呢度講一樣嘢就係，我哋第一樣嘢我哋要做嘅就係，我哋要選擇極貴重嘅嘢，成為我哋敬拜嘅嘢。咩係你最貴重嘅嘢咧？呢個女人將佢人生入邊最貴重嘅嘢攞出嚟，就係嗰個玉瓶入邊嘅香膏。佢嘅玉瓶香膏大約嘅價值，大家應該都知啦，就係1年嘅人工等等。牧師，頭先你話10分立一，有冇人今日係奉獻咗今年嘅人工出嚟㗎？我相信你哋有咁嘅感動。OK， 但係未懂，我明㗎。但係呢個女人唔係，佢哋真係喺銀行攞咗佢嘅所有嘅嘢，喺嗰個 moment 佢就打破咗佢儲咗好耐嘅玉瓶，擺喺耶穌嘅腳前。為佢乜嘢？為佢澆奠佢即將會做嘅事。呢個女人嘅信心喺當中係大到一個我哋唔能夠想象嘅。如果大家會明白，你1年嘅人工去攞嚟做奉獻嘅話，其實你會覺得使唔使啊？係真嘅，我哋心裏面係咁諗噶，唔使話神啊，嗱，我照足你吩咐10分1，
唔需要全人嘅奉獻啦，唔需要全銀碼嘅奉獻啦，唔需要所有擺上。但係呢個女人唔同啊，佢話佢用一斤極貴重嘅真哪噠香膏而去獻上俾上帝，係講緊唔單止係一年人工嘅價值啊，係佢全部佢所有噶。呢個奉獻就如聖經入邊所講嗰個窮寡婦嘅2個小錢一樣，將佢所有嘅擺上。弟兄姊妹，奉獻係有得揀嘅。今日你會點揀呢？你會揀極貴重嘅奉獻？你會唔會將極貴重嘅奉獻擺俾主啊？你願意付出幾多嘅代價呢？今日你最寶貴嘅係乜嘢啊？最寶貴係乜嘢？我哋諗下。今日如果主同你講，你將你最寶貴嘅擺喺我腳前啊，係乜嘢？父啊，我錢好多啊，但我冇時間啊。父啊，我有時間啊，但係我冇錢啊。父啊，我最寶貴嘅嘢，我而家仲未有啊。我見到人哋有啦。我嘅工作機會咧，我嘅事業咧，我嘅婚姻咧，呢個係我看為最寶貴嘅嘢。但係今日神同我哋講乜嘢？呢個女人佢將佢生命最寶貴嘅嘢獻出嚟俾上帝。神其實一直都挑戰緊我哋每一個，真係嘅。你願意付出幾大嘅代價去俾我咧？我哋願意付出幾多嘅嘢俾上帝咧？願你敬拜上帝係要付出代價嘅，弟兄姊妹。如果我哋今日只係將我哋次等嘅嘢俾我哋嘅上帝，我哋將我哋剩餘嘅時間俾上帝嘅話，其實我哋見唔到神有幾大嘅工作喺我哋裏面要發生嘅。弟兄姊妹，有冇曾經傳福音聽過有啲嘅人會拒絕你？佢話唔緊要，我都係信噶，不過我退休先嚟翻教會啦。有冇聽過呢啲說話？我相信你有啊。我成日都有啊，因為我成日同嗰啲人傳福音話得噶啦，我退休嘅時候我就會嚟翻教會。嗱，等等，你唔好以為佢口輕輕，佢真係退休就嚟坐咗喺教會度啦。OK，佢哋完全嘅係守承諾嘅，不過佢哋嘅承諾只不過可能係遲咗15年咁解嘅啫。今日我哋願意用乜嘢代價去敬拜我哋嘅上帝咧？俾我哋再諗下，俾我哋再諗下。我哋教會同你嘅教會有好相似嘅地方，朝頭早都會不斷咁 set up， 不斷咁有 technical 嘅 problem， 每一次都有，每一次都唔知點解帶漏咗啲嘢，每一次都唔知點解有啲嘢做唔到嘅，係棘住嘅。所以咧，我哋咧基督教界裏面咧，往往啲敬拜隊咧有個好似咧一個好秘密嘅一個嘅情況，就係每逢最大嘅聚會時候咧，都會有一隻鬼嘅。嗰隻鬼叫做音響鬼，你唔知點解噶，總係有一件嘢唔知點解唔 work 噶，係咪啊，Sam？你會知道係咁嘅。嗰隻鬼係越重要嘅時候越係出嚟嘅。但係弟兄姊妹，頭先講過乜嘢？真正嘅敬拜者係唔怕鬼嘅。你將乜嘢最勁嘅拎俾上帝？我好感恩就係敬拜隊喺背後有好多人不斷咁為到台前嘅人禱告。我好感恩佢哋有佢哋嘅才華，佢哋有佢嘅能力去處理嗰隻音響鬼啊！往往到嗰個 moment， 佢哋搞唔掂嘅時候，佢哋我都係翻主動，我要祈禱，我要祈禱主教我點做，咁跟住就冇事噶啦，唔知點解隻嘢就消失咗噶啦。但我好肯定一件事，神唔係要我哋喺技能上邊、我哋技巧上邊、我哋嘅敬拜嘅上面做到最完美，佢係要我哋喺服侍裏面真正咁樣經歷佢。但係今日神要求一件事。唔好攞你最次等嘅能力出嚟，唔好攞你正有嘅能力出嚟。佢要攞你最重要嘅、最有才華。我話俾你聽，最有才華係生 man， 因為佢哋永遠都喺最緊急嘅 moment 都處理個問題嘅。俾啲掌聲俾佢哋。你嘅掌聲係俾緊上帝啊！你知唔知啊？每一次佢哋嘅經歷都係經歷緊上帝，因為佢哋願意喺敬拜主嘅裏面付上佢哋最大嘅代價，承受敬拜隊啤佢哋嘅壓力。
承受會眾點啊你？你會知道佢受嘅嘢，你哋係經歷唔到嘅，但係佢因着佢要將佢最好嘅獻上俾上帝，所以佢冇理過你哋，專心敬拜我嘅上帝，繼續我嘅服侍，係咪啊？你應該要向呢個嘅服侍者學習啊，因為佢唔係攞最次等嘅，佢即使有壓力，即使有人啤佢，即使有人唔妥佢，佢唔理，我要專心仰望我上帝，要將最好嘅獻俾神。呢個就係敬拜者，弟兄姊妹，你要知道神要我哋極貴重嘅嘢，冇人做得到啊！你求其換一個過去啊，佢都搞唔掂啊！話俾你聽，你試下調個司琴過去啊，搞唔掂啊！我淨係識彈嘅啫，係彈人嗰個彈啊 ，OK， 係其他嘢我唔識噶啦 ，OK。即係你會知道一樣嘢，原來神用我哋每一個，我哋用最好嘅嘢俾佢，唔好攞啲次等嘅俾佢。因為神話，就算我哋獻祭，我哋要將頭生嘅最好嘅獻俾上帝啊嘛。有少少啲都殘缺，都唔會獻俾佢嘅，冇錯啊。就好似我太太叫我買衫一樣。點解咧？每一次買衫時啊，嗱，你 check 清楚啊，冇得退啊。你睇下嗰條拉鏈拉唔拉到？你睇下個有冇披口位？我完全聽唔明佢講咩嘅，你知道嘛？因為我完全唔知佢。嗱，總之你 check 下啦。我哋嘅方法只係用30多得滯15秒，冇事嘅件衫，俾錢啦。一俾錢嘟過咗，咦？點解個口爛咗嘅？我哋發現我哋揀親嘅都係殘缺嘅，但啲太太揀親都係完美嘅，係咪？又俾掌聲俾太太啦，係完美噶佢哋。佢哋就算錯都係冇錯噶，係真噶。我哋要信服啊！陣間會講噶啦 ，OK。我哋要知道，原來神就係咁樣，佢哋期望我哋所獻上嘅係最好嘅，係頭生嘅，係需要我哋要知道噶。因為神今日喜悅我哋啊，喜悅我哋將最好嘅獻俾主。所以第二樣嘢我哋要知嘅就係我哋要選擇信服。當我講信服嘅時候，大家都有少少負面嘅情緒嘅，係咪？呢個字好敏感下噶，信服同信服係兩回事嚟嘅。OK， 即係我哋信服同埋呢個純壽司嘅信服都係兩回事嚟嘅，雖然好近，但係當講信服咧，大家好啦，大家準備咧披麻蒙灰啊 ！OK， 出邊咧有啲 T 恤可以攞嘅，全部灰色嘅 OK， 跟住咧有啲嘅嘢笠住，跟住咧我哋就開始信服上帝啦，因為我哋謙卑自己，我哋要將我哋自己嘅罪所有嘢呈獻俾神。唔好高過隔離嗰個，無論你敬拜都好，匿埋咩都好。一講信服嘅時候，我哋就好害怕。但係我想頭先所講，原來信服係等於3個字嘅咋，3個字記住，信服唔係要我哋要扮卑微，唔係我哋要扮謙卑，或者我哋要撈下我哋自己。信服3個字，記唔記得頭先我提你3個字啊？我願意啊！喺婚禮度你會見到丈夫信服妻子。揀3個地方都係，我哋點樣用我願意去成就一件事？愛啊！真正嘅敬拜係我哋選擇去信服，真正嘅敬拜係我哋選擇去愛。但係好得意嘅，當我哋信服嘅時候咧，旁邊嘅人就好唔信服噶。係嘛？經文度係咁寫嘅，我而家講翻個經文先。經文度嘅有幾個人，唔知邊幾個人啦，總有幾個嘅，係咪？幾個人咧心中邊咧就唔中意啦，唔喜悅啦。佢就話：使唔使啊？舉咁高，使唔使啊？咁誇張？哇！隔離個和音搞咩啊？一敬拜嘅時候，我哋好多噶。哇！點啊你哋？歌詞個咁快啲得唔得啊？我哋好費心機去睇人哋得唔得？我哋好費心機睇人哋敬拜好唔好？我哋好費心機睇人哋讚唔讚美主。哇！你唔得咯，你唔好讚美得我咁好咯。好多時候咁係咯。點解咁咧？完咗崇拜之後唔應該揀呢3首歌咯？點解嘅啫？中間你俾啲聲得唔得啊？我進入唔到個敬拜咯。馬可福音嗰幾個人心裏邊不喜悅就係咁樣。哇！你打破玉瓶，我進入唔到個敬拜咯，我淨係聞到個香味啫。但係佢話佢見到嘅呢班敬拜，呢班喺當中同佢一齊嘅人，佢只係覺得呢個嘅女人喺度咩啊？枉費咗呢個嘅香膏啊！使唔使啊？使唔使攞最好嘅俾神啊？敬拜係一個是否我喜悅定係神喜悅咧？
我哋要將我哋嘅專注力，我哋要將我哋嘅選擇去翻一個點度，唔係我哋中意啲乜嘢，唔係我哋喜悅嘅乜嘢。當然，我哋總係有好多自己喜悅嘅嘢嘅，係咪？大家應該知道呢兩個人物，該隱同亞伯，係咪？講快少少先，我驚唔夠時間啦。該隱同亞伯嘅情況係乜嘢？一個獻祭，兩個都係獻祭，係咪？獻祭獻錯祭係唔緊要噶，即係彈錯唔緊要嘅，琴手唱錯唔緊要噶，歌詞做錯唔緊要，音響鬼出現唔緊要噶，真係唔緊要。神係想我哋明白，該隱同亞伯嘅獻祭，其實神都悅納，只不過係佢喜悅邊個多少少啫。但係該隱出現咗個問題，個問題就係佢唔抵得亞伯獻啱咗祭。嗱，等等，好似有啲無謂，有時我哋都係咁嘅。我哋咧都係覺得，哎呀，點解佢會做得好啲咧？或者咁講，我哋都會睇下其他人係咪做得好過我咧？點解會咁咧？我唔中意，我嬲，我唔開心，係因為佢成為咗一樣嘢，喺敬拜嘅過程裏面，佢唔係敬拜者啊，佢係旁觀者啊。我哋唔好成為敬拜當中嘅旁觀者。我哋有自己中意嘅 music， 係嘛？唔同嘅年代有唔同中意嘅 music。我係一個老人家，我亦都好中意啲懷舊金曲嘅。而家咧唔知點解有個遊戲咧，就係鬥下大家識嗰首最舊嘅歌係乜嘢。我唔知你識嘅最舊嘅歌係乜嘢啦。OK， 我識嘅最舊嘅歌咧就係《月亮代表我的心》嘅啫。OK， 有啲唔係啦，去到好遠啦。唔係啊，我係許冠傑嗰個年代㗎。OK， 即係嗰啲我唔記得咗啲乜嘢啦。總之即係半斤八兩嗰啲咧，就唱到好激情嘅佢哋。OK。咁啊，嗰次鬥，其實講緊一樣嘢，旁觀者我哋有好多唔同自己中意嘅音樂噶，係咪啊？但係神點解要我哋選擇順服咧？係因為神有佢喜悅嘅嘢，神唔係喜悅邊個年代嘅音樂，邊一種嘅敬拜，神係喜悅每一個敬畏佢嘅心，就係你哋。但係唯一能夠明白敬畏神嘅心係乜嘢，就係要擺低自己中意嘅嘢，去做上帝喜悅嘅嘢，呢個係好重要。選擇我願意啊！選擇唔好喺敬拜度成為旁觀者。選擇神今日喺你裏面嘅感動，無論你做乜嘢都好，我哋會見到神係願意我哋去信服喺神嗰個愛嘅裏面，讓我哋明白我哋會能夠揀到啊！信服唔難嘅，係只不過係你願唔願意。而第三樣嘢，如果作為敬拜者，我哋要揀一件事，就係我哋要作喺主嘅身上，要作喺主嘅身上。經文講到耶穌說：由他吧，為什麼將為難佢呢？佢要做喺我身上嘅一件美事，因為常有窮人同你同在，要向佢哋行善，隨時都得啦。只係你哋唔常有我，我所作嘅係盡佢所能嘅。佢要為我安葬嘅事，將香膏預先澆在我身上。呢個講到好重要嘅就係第一樣嘢，耶穌話呢個婦人做嘅一件事就係佢係做喺我身上嘅一件美事。記住，我哋敬拜嘅焦點係乜嘢？我哋敬拜嘅焦點唔係邊間教會，唔係邊個牧師，唔係邊個敬拜團，唔係邊啲嘅音樂，係我哋知道我哋嘅焦點要作喺主嘅身上啊！今日無論你今日唱成點，你用你嘅音樂，你用你嘅回應向主，神只係看重一件事，你要知道喺佢身上作一件美嘅事。第一樣嘢，我哋要揸緊服侍主嘅機會。頭先講，我哋將最好俾主啊嘛，係咪？其實人生只有兩樣嘢係我哋最緊要嘅，一就係時間。大家有冇聽過一首歌叫《陀飛輪》啦？我好中意聽嘅。OK， 我最中意聽嗰句係乜嘢？我啲皮膚偷偷咁鬆了。OK， 好入肉，好讓我知道係啊。每一次我望住塊鏡嘅時候，點解我皮膚又俾人偷偷咁整鬆了？所以記住聽太太話 ，full mask。OK。好重要啊！信服我願意，你就會更後生啦。好，調翻轉一樣嘢就係講緊我哋要揸緊時間啊！時間係我哋生命最寶貴嘅嘢，冇人能夠奪取到你，但係唯有失去嘅就係你自己啦。神今日你要揸緊時間，神今日要求我哋第7日，頭先講第7日係佢創造天地嘅一個好重要嘅完整嘅數字。第7日就係講緊我哋要將我哋嘅時間歸榮耀俾上帝。我唔理你去到邊度。
澳洲又好，日本又好，去邊度旅行都好，請你歸榮耀俾上帝。每一個星期嘅第7日，呢個時間係屬於主啊！你要揸緊啊！因為呢個嘅婦人知道耶穌即將會被釘，因為呢個婦人知道佢冇幾多時間可以再咁樣獻祭啊！所以今日你要用最好嘅，喺呢個時刻，你就要開始獻祭俾上帝。你就要將你最好嘅獻俾主，將你嘅恩賜最好嘅獻俾主。今日你有乜嘢？係啊，你嘅時間啊，係你最寶貴。點解你今日坐喺度啫？星期日應該係一個飲茶嘅日子，星期日應該係一個歸俾屋企嘅日子，但係你唔係啊！你選擇揸緊去服侍主嘅時期，就係呢個婦人所做嘅啦。婦人係一個真正嘅敬拜者，因為佢知道呢個時機唔係做好似馬太咁樣去煮飯。當然，我好欣賞一啲喺背後 support 嘅弟兄姊妹喺度煮我哋啲外延嘅，但係佢知道要揸緊神嘅同在嘅時間啊！呢個時候係你歸俾上帝，無論去到邊度，請將你頭一日歸榮耀俾上帝。邊間教會唔重要，最重要嘅就係你喺嗰度能夠找緊到主。最緊要嘅就係知道我哋能夠喺當中要專注翻呢個時間，俾翻上帝，而唔係俾我哋工作，唔係俾我哋嘅家人，係將呢個時間歸榮耀俾上帝。而第二樣嘢，我哋要做嘅選擇點樣去作喺神身上咧，就係我哋要專注喺同神嘅關係嘅裏面啊！我哋要專注，所謂嘅專注係講緊一樣嘢，唔係今日個敬拜者點樣去帶我哋去點做，唔係啊！專注係講緊一件事，就係我哋頭先話最緊要嘅兩件事，第一件最寶貴嘅兩件事就係第一件就係時間，第二件事就係專注。如果我哋唔能夠喺個時間專注喺上帝嘅裏面嘅話，我哋只係專注喺啲音樂度，我哋專注喺個字幕度，我哋專注喺今日嘅講道度，我今日究竟我造型嗰度，唔係啊！今日上帝要你知道，呢個時間係要專注喺佢嗰度啊！全人獻上嘅敬拜係我哋是否能夠將我哋嘅心思意念都專注喺上帝嗰度，佢嘅同我哋關係嗰度。如果唔係嘅話，我哋白花咗個時間。你知唔知道佢哋每一朝頭早 set up 係幾咁辛苦，為嘅只係一個目的，你能夠喺呢度經歷上帝嘅同在啊！佢哋做咁多做乜嘢啫？佢哋可以做好多嘢，佢哋嘅生命可以揾好多嘅資源，但係佢決定一件事，佢將佢嘅生命講：主啊，我願意啊！我要揸緊每一個服侍你嘅時機。呢個時候我唔係為其他人而作，係為你而作啊！而就係講緊佢專注佢同神嘅關係，佢哋先至知道乜嘢係叫敬拜，乜嘢叫做擺上，乜嘢叫做服侍，乜嘢叫做投入，乜嘢叫做可以定睛咁仰望主。佢唔理得你咁多，我知道樓上嗰啲人係唔會理你咁多，我只係定睛仰望主嘅啫。我理得你拍唔拍手，唔會理噶。我理得你會唔會唔會，因為我只能夠專注一件事。今日神啊，呢一刻你喺度使用我哋。神啊，你一刻使用我哋每一個，無論我係咩位置，因為主今日要我哋專注嘅唔係人嘅反應，唔係坐低做嘅旁觀者，係要成為一個敬拜者。呢個係神要求我哋嘅。因此到最後，亦都係今日嘅結束，講緊敬拜係需要轉化為行動啊！呢個係重要噶。你要知道今日你所經歷嘅嘢，神點解要敬拜到觸摸你？點解喺個教會度能夠觸摸你？係因為佢期望你成為一個敬拜者之後，你生命係會有回應同埋有行動啊！我成日同啲弟兄姊妹講，佢哋一定要你哋做得幾好，你哋所為主服侍得幾好都唔好只係喺教會度啊！你要將你生命所經歷嘅敬拜經歷嘅同神嘅關係帶翻去你嘅家，帶翻你公司，帶翻你嘅朋友嗰裏面，因為敬拜係要轉化為行動啊！如果我哋敬拜完之後，好好敬拜，今日好唔好？俾掌聲俾今日敬拜隊先好唔好啊？真係好好啊！佢哋特別係個音響度好好，你會見到當我哋敬拜完一輪，我哋經歷完一段神嘅觸摸，經歷完一段神嘅今日嘅感動之後，我哋翻到去翻我哋嘅環境裏面，變翻一個以前嘅自己。呢個唔係神嘅心意。神話你嘅心意更新同埋要變化，唔好淨係心意更新咗就唔變化，一直到老化。基督徒絕對唔會老化嘅，係嘛？我哋唔會老化，因為每一個星期神都更新我哋啊！大家，我唔知你有冇用
電話一定有啦，係咪？一定有嘅時候，佢叫你 update 嘅時候，你會唔會 update 啊？會啊，一定會撳。我唔知點解啊，即係手住 update 啦，係啊。總之唔得嘅，今晚唔 update 唔得㗎，要即刻 update。OK， 因為總係好似 miss 咗啲嘢咁樣嘅。神一樣，每一日每個星期嚟到教會時候，神要更新你啊。點解啊？唔單止更新你內心，要將更新你嘅內心化為行動。因為一世嘅更新，我哋生命嘅果效係由心而發嘅。佢首先將我哋嘅心將佢貼近，佢明白神嘅心意，明白神嘅旨意嘅時候，我哋係出去嘅時候，我哋就係一班活活生生嘅敬拜者，我哋就係一班行喺主嘅道嘅裏面嘅人，我哋就明白生命點樣作決定，我哋就知道我哋嘅生命點樣成為鹽成為光啊！將你哋今日所經歷嘅轉化，或許有啲嘅人話我而家辛苦啊，我唔知點算啊，神你幫我，請你記住，神願意幫助我哋，但係更加緊要嘅，請你話埋俾其他人聽，神點樣去幫助到你經過你生命嘅每一個難關。我知道生活艱苦辛苦嘅美國生活難㗎，特別教仔女難㗎，都唔知。啲仔女往往都係唔聽話嘅，係啊，難嘅。佢哋咧嗰個專注力咧就去咗個 iPad 度嘅，難嘅，喺個電話度難嘅。但我想俾你知道，喺佢哋生命入邊，佢哋有一樣嘢可以做到嘅，你將佢帶到去神嘅面前，無論幾辛苦，叫醒佢，鏟佢翻教會係緊要噶。你問下自己後生啊，都係阿媽鏟你翻學嘅啫，咪時你點有今日嘅成就啊？係嘛？就係因為你將佢擺啱咗位，佢能夠成為咗一個真正嘅敬拜者。佢能夠每個星期佢心裏面更新而變化。佢每個星期好似你咁樣不斷咁喺基督嘅愛裏面成長，你就會見到敬拜就係轉化為佢生命嘅真正嘅行動。佢哋會成為一班聖潔嘅族裔，佢哋會成為一班愛主嘅人。我好感恩喺呢段時間裏面見到一啲我哋以前教會嘅弟兄姊妹已經出嚟成為咗牧師，好後生喎！哇，咁後生，哇，佢又係啊，佢又係，哇，個個都牧師嘅，咁感恩啊！即係我感恩啊，唔係話咩啊，咁感恩嘅，個個都牧師噶咯，個個都帶咗，哇，正啊！對我嚟講，百花齊放。我感恩一件事，我認識佢哋父母，佢哋就係每個星期鏟佢翻教會嘅父母，每個星期願意緊守忍耐，去將佢哋帶翻教會，將佢哋無論係去到邊度，都係讓佢哋回轉翻歸向神嗰度，生命就得到真正嘅改變。弟兄姊妹，敬拜係需要轉化為我哋生命嘅行動。今日你聽咗個道，請你憑信心，今個星期就好去做啦，或者陣間都可以去做嘅。點樣啊？斟杯水俾生命啦，係嘛？做啲嘢俾啲敬拜隊啦。你拍拍佢膊頭話：喂，今日真係帶得好啊！你拍拍佢，哇，頭先真係冇咗你，我哋真係唔得啊！我想俾你知道，教會就係一個地方，係一個透過神嘅話語去建立每一個人嘅地方，唔係一個拆毀嘅地方，唔係一個痛苦嘅地方，係因為有神同在，一切嘅嘢都讓我哋能夠全人咁樣去經歷乜嘢叫敬拜，乜嘢叫愛神，讓我哋一齊禱告好嗎？慈悲天父，多謝你今日神啊，你喺我哋當中嘅工作，但係主啊，你喺我哋裏面一切嘅工作都係神啊，你願意嘅。因為主啊，今日我哋都願意我哋自己喺你嘅面前坦然咁敞開咧，去經歷主啊，你俾我哋今日嘅話，讓我哋知道我哋嘅生命係一個敬拜者，並唔係一個旁觀者。因為主啊，你願意與我哋每一個人同在，你願意我哋每一個找緊每一個機會去服侍你，找緊每一個機會去同你連結，去明白你。主啊，我哋知道神啊，你嘅喺我哋當中，我哋或許我哋生命以往我哋都有限制啊，我哋唔知可以俾啲乜嘢俾你，但係主啊，今日你卻俾我哋更加清晰知道，神啊，你要嘅只係我哋同你講，我願意，我願意。弟兄姊妹，以下我邀請你喺內心裏面開始向神去禱告，開始向神去禱告，讓我哋開始我哋生命就好似個女人一樣，好似瑪利亞一樣，將我哋全人最好嘅獻俾你，將主啊你喜悅嘅一切交俾你。係主啊，
弟兄姊妹，讓我哋一同站立去回應我哋嘅主。